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2025年9月30號，我係 Anna， 同四小姐去咗荃灣試好多好評嘅西式餐廳嘅午餐。請大家 like、comment、share 同記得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 ！Let's go！ 今日嚟咗位於荃灣港鐵8米半嘅中染大廈，門口都擺放咗唔同種類食店同埋餐廳各式各樣嘅餐牌。隻行到尾落扶手電梯就係呢間金鳳大餐廳。我哋12點鐘左右去到，唔使排隊，轉個頭已經好多人。天花佈置咗 stick 嘅字樣，好靚。有多款午市套餐嘅選擇，價錢都唔貴。仲有出名嘅焗三黃雞，都可以用 QR code 落單。套餐我揀咗羅宋湯，仲有忌廉湯可以揀。羅宋湯都好夠熱嘅，味道都好好。裏面有洋葱啊、蔬菜啊咁，味道甜甜地，幾好飲。餐包好軟熟嘅，加咗牛油一齊食都好軟糯，好食。今日試咗73蚊呢個蒜蓉汁鴛鴦扒，呢個西冷牛扒仔係薄切嘅，調味調得啱啱好，熟度都適中。肉汁腍滑得嚟又充滿咗淡淡嘅牛肉香味，調味嘅醃製十分之入味，配埋呢個蒜蓉汁食軟腍 juicy 好食。香煎豬柳薄薄一片，煎得唔乾嘅，調味調得啱啱好，野味好食。帶有肥膏嘅豬柳煎得啱啱好，軟腍 juicy。腍滑好食，豬柳味道調校得啱啱好，亦都醃得好入味，野味好食。意粉係比較粗身嘅，煮嘅軟硬度都適中，煙韌好食。意粉煮得又唔會太腍，佢應該係落咗番茄醬去煮嘅，帶少少甜味，好食。仲配上車厘茄、紫生菜。呢餐真係好啱口味，四小姐都係揀咗羅宋湯，佢就揀咗餐廳招牌嘅78蚊焗三黃雞套餐。小雞賣相好靚，睇落去都好開心，焗出嚟嘅熟度啱啱好，雞肉燒得嫩滑之餘醃製嘅調味都好入味。三黃雞有雞味，但係比較肥，肉質嫩滑，野味好食，令人回味無窮。格仔薯餅金黃色，炸得香脆之餘又軟糯好食。點埋呢個沙律醬係唔錯嘅選擇。仲配埋紫生菜，呢個焗三黃雞係 juicy 嫩滑好食。兩個人都係食仔151蚊，唔使加一，性價比高，超級好味，值得一讚。中午嘅扒餐係有88折嘅，仲有下午茶餐嘅餐牌供大家參考。今日分享係咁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